葉英文啊，全部馬匹準備妥當，賽事嚟到第7場國際級賽1000米。好，呢一開閘嘅時候啦，咁啊前面快啲嘅馬咧，見到中間位置花月春風大運財擺佢前啲啦，外邊呢仲有呢隻勁沙王啊，咁啊再內欄呢，仲見到個馬匹有呢隻滿彩嘅，中間起連標誌就紅衫紅帽啦，再喺外邊位置咧就係呢隻咧就係天燈嚟噶，咁啊中間呢仲有拜倫分著啦，內欄灰馬藍眼罩咧就係林登啊，尾4咧就精彩日子啊綠色衫，後邊3隻包裝博士聖萬金暫時包尾咧就係軍事攻略嚟噶。好啦，向住對面直路尾接近1000米嘅段處啦，前面勁沙王咧就喺外邊啦，埋邊呢就係呢個起連標誌啊，咁啊見到第3位咧就大運財響第3啊，第4內欄有滿彩啊，外邊第5有花月春風啊，內欄藍眼罩咧仲見到咧就係呢個林登咧，亦都係開始上緊少少啦，再見到中間呢，仲見到咧呢個月影雲霞啦，外邊粉紅帽咧就係呢個縮龍噶，後邊嘅馬啦先見到天燈響尾5嘅位置啊，尾4咧就拜倫分著，後邊4隻馬精彩日子包裝博士包咗落咩隊呢？紅衫就聖萬金啦，綠色衫大面箍呢就軍事攻略嚟噶。好啦，入正最後直路咯，前面透出呢有埋邊嘅起連標誌鬥緊中間位置就勁沙王啊，大運財上緊嚟啦，已經過啦要。咁啊喺外邊位置仲有呢就係縮龍啊，最出上緊嚟精彩日子亦都上緊都幾勁嘅喎。中間位置揾緊位呢，仲有呢隻呢就包裝博士啊，最後100零米埋邊大運財出咗嚟開始力讓啊，外邊精彩日子冚上嚟啦，再見到中間位置包裝博士接近終點啦，精彩日子9優都贏埋呢場啊！第2名大運財，第3名呢就包裝博士同埋拜倫分著好近啊！咁啊結果大運財入到最後200米呢，就佢出咗嚟先，但係大外檔啊精彩日子咁啊交翻出呢，咁啊佢王者嘅水準啊！結果外邊湧上嚟綠色衫就係呢隻精彩日子啊！咁啊3幾個箭步已經將大運財追過，中間喺埋邊搏位呢，就包裝博士啊，拜倫分著係跑第4啊！偉達精彩日子幫我哋港隊繼續連勝嘅紀錄。上年就輸俾紅心威龍，今年冇咗紅心威龍，佢贏啦。大運財跑翻去第2，包裝選擇第3，港隊包辦3重彩啊！跑第4嘅就係拜倫分著，1532嘅暫定名次啊！兩隻細粒嘅馬女表現就麻麻地啦，都係全部都係過啲1100磅啊，差唔多接近1100磅嘅馬跑得好啊！今場係精彩日子嘅第1場季內初出嘅賽事，佢都覺得哇好 amazing 啊，可以咁樣。咁係咪個步速亦都有啲幫手咧？其實留意翻第2、第3段都快嘅喎。咁當然偉達都話咁當然有少少幫助啦。咁啊2、3段都偏快嘅步速。咁就最後佢都提啦，始終真係季內初出嘅賽事，佢能夠喺度咁樣就贏馬咧，咁佢都覺得係相當之犀利嘅。咁啊，阿蔡亦都話做得隻馬相當之好啦。佢話阿蔡犀利啊！佢話阿蔡犀利係啊，可以做多隻馬咁樣。俾隻馬熱身跑呢一場，梗係要讚下蔡啦，大佬。係啦，之前馬師俾馬去跑，係啊。除咗讚隻馬，讚埋個練馬師咁啊。通常偉達都係好 humble 嘅，即係好少會話係啊，我騎得好好，梗唔會咁講啊。上屆遇到紅心威龍就唔夠跑，今屆冇咗紅心威龍，就到佢擔正啦。精彩日子，睇下偉達點樣發揮呢個精彩日子。過咗終點之後，振臂歡呼。暫時跑咗3項嘅1級賽，我哋港隊贏咗2項。睇下跟住嚟緊戲肉香港杯，我哋港隊2隻實力馬點樣表現啦？復榜完畢㗎啦，咁啊偉達、潘頓就各勝1場啦，幫港隊馬單 T 135派442蚊，
位置 Q 派彩1搭5派68蚊，1搭3派195個半，3搭5派54蚊，4連環派3465蚊。孖寶6場1、7場1中正派318個半，6場1、7場5外圍獎派12個半。孖 T 派17420蚊。偉達跟住嚟緊係騎士士為王啦，都係爭標嘅主角嚟嘅。潘頓就騎軍事出擊。咁家庭觀眾個投票就認為軍事出擊會跑得好過軍事攻略啦。咁啊大運財會好過事事為王喎。咁如果根據家庭觀眾個投票，會唔會就係軍事出擊好過事事為王呢？最終嗰個咁啊，當然以賠率嚟計，而家有19蚊啦。軍事出擊，事事為王啊28蚊，爭咗成10蚊嘅都。哇！好大棚人啊！團體馬嚟啊嘛，咁再加上今日大日子，梗係好多朋友嚟撐場啊！哇！真係好大棚人喎，你睇下。而家鏡頭好歪嘅啫。係啊，好開心啊！見到即係大家一齊咁多朋友。電話都可以連影啦 ，Michael。唔怕嘅。咁啊係喎，即係係嘛？係一張相都可以好長嘅，而家好得意。冇錯啦，唔使驚。影得晒，實有你份嘅。好開心都贏啦呢場都。係啊。啲咩獨樂樂不如眾樂樂啊嗰啲，大家一齊開心啊最緊要。終於都贏啦國際賽啊！呢隻精彩日子，真係成日都好似硬係到正本戲又俾人恰住咁啊！阿蔡都係咁㗎，成日都係爭啲嘅，即係一路上嚟呢啲國際級數嘅賽事。點啦？偉達話：咁啊睇下偉達威啲啊，潘頓威啲啦。今日兩個都係各自贏咗2場，亦都係其中一場係國際賽嚟嘅，決勝負咯。跟住嗰場啊，係啊，嚟緊嗰場就會係焦點所在啦，香港杯。大運賽就走快咗。好啦，咁啊呢個時間啦，就落到去現場睇香港一哩錦標嘅頒獎儀式。各位來賓，浪琴標香港一哩錦標頒獎儀式現在開始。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trophy presentation of the Longines Hong Kong Mile will now commence. 好啦，浪琴標香港一哩錦標嘅得主已經順利誕生啦！咁啊，由香港嘅精彩日子勝出，而家咧我哋見到由本會主席施文信先生咧就係頒發獎杯，以及咧就係駿馬銅獎咧就俾勝出頭馬精彩日子嘅馬主百家樂團體。The club's chairman, Mr. Brian Stevenson, is now presenting the Longines Hong Kong Mile Trophy and the bronze horse statuette to the winning owner, Tom Brown's Syndicate of Glorious Days. Congratulations！ 好啦，跟住咧亦都有請主席咧將駿馬銅獎分別頒俾勝出頭馬嘅練馬師蔡約翰同埋騎師偉達。Now, Mr. Stevenson is presenting the bronze horse statuette to the winning trainer, Mr. John Size, and the jockey, Mr. Douglas White. Congratulations! 恭喜晒 ！Thank you。好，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有請施旭琪集團香港董事總經理盧克勤先生，將浪琴標康柏碗標致送俾勝出頭馬嘅馬主、練馬師同埋騎師嘅。Mr. Kevin Prolenhagen, Managing Director of the Swatch Group Hong Kong Limited, is now presenting the Longines Conquest Classic Collection watches to the winning owner, trainer, and jockey.
Once again, congratulations to Glorious Days. And the jockey, Mr. Douglas White, congratulations. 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香港警察銀樂隊為我哋演奏勝出頭馬所代表嘅國家中國香港嘅國歌。請各位起立。Please all rise for the national anthem of the winning country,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Congratulations again to Glorious Days！ 唔該晒咁多位，浪琴標香港一哩錦標嘅頒獎儀式已經圓滿結束啦。而全日嘅焦點賽事浪琴標香港杯即將舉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So this is the end of the presentation. Today's featured race, Longines Hong Kong Cup, will start shortly. So don't miss it and see you again at the trophy presentation later. Good luck. 好啦，恭喜晒啊，偉達、蔡約翰呢對組合都真係啊，後仔啲精彩日子都非常之精彩。係啊，偉達一個都好謙虛啊，騎士，係都將個功勞咁歸功於隻馬又好，連馬師又好咁。當然佢都，我哋嘅角度，我哋覺得佢都發揮得好好啦，咁樣佢都係唔會自己讚自己嘅。咁啊，睇下點走啊！係啊，13檔起步。起步都見阿偉達都係捉住喺後邊啦。咁啊，前面大運財都好積極啦，克服個外檔，唔好俾人頂咗去外跌，埋咗嚟先。咁都好啱㗎啦，其實都係一貫今季嘅跑法嚟。因為跟住仲有啲勁沙王啊、喜蓮標誌嗰啲會俾翻個 cover 佢咧，都計到㗎，我諗佢都係。咁啊，所以好靚啊呢個偉大運財。嗰兩隻要走嘅，咁啊隔離嗰隻就係花兒春風啦。而家就喺三碟嗰度。縮龍中間埋邊貼欄黑衫嘅就係滿彩啦。嗱，開邊就係白衫月影雲霞啦。喺佢月影雲霞後邊嗰隻就係灰馬嘅天燈。天燈後邊係精彩日子啦。唔到你唔信，呢啲咁嘅900零磅、1000磅嘅馬仔馬女，真係要喺香港呢啲咁高級數嘅一哩贏得到，真係絕無僅有。2、3段嘅步速好快啊！呢對馬表現就失色啲啦。咁啊，精彩日子就兜出去開邊追㗎啦。喺埋邊拍寶啊，立心響埋邊等位。咁啊，最終都俾佢揾到個位啊，可以立翻個第3。睇下拜倫分著啊，一路呢度都冇位出嘅，呢度先賺到個位啊。跑翻個第4啦。係咯，啱啱一個緊頸，過到隻縮龍。我哋睇下分段時間啦，係啊，平均嘅尾嗰3段，但係好快嘅2、3段，其實24秒7半、22秒9半、22秒9半，跟住每段都係22秒9半啦。咁啊總時間1分33秒6，係快於標準時間6線。